血樂章》由電影報刊辦特約播出，叱咤903譜出清新大氣。我問過人噶啦，如果要印1000隻碟啊，整埋唱片封套嗰啲要5000幾蚊啊。咁如果搞個 mini concert 呢？乜你想搞 concert 咩？如果可以直接啲咁喺觀眾面前唱我哋寫嘅歌，同埋直接啲咁同佢哋表達隻碟入邊嘅信息呢，我諗搞一個 mini concert 會幾好噶。咁可能就要交多5000蚊噶咯喎。哇，我未必有咁多噶喎。喂，一人2000幾啫，你咁都冇？咁大個人都冇儲過錢嘅咩？吓，你究竟幾時先肯生性噶？咩啫？一係你借住我先咯。我今期未找卡數啊，找埋都好似冇8嚿。即係咁，你頭先唔好咁大聲話人啦。咁不如我借住俾你哋兩個先啦，咁你哋方便嗰陣時咪還俾我咯。唔得，梗唔得啦！我 look 呢最緊要係乜嘢？我從來冇使過女人錢噶，更何況係靚女嘅錢呢？唔使，我哋呢啲人才嚟噶嘛。嗱，我哋喺勞工市場上面咧好搶手嘅。嗱，你放心，我同阿 Luke 咧出去揾錢，嗰1萬幾千銀咧就包喺我哋兩個身上啦。喂，你兩個掂唔掂噶？一個字，非常掂。嗱，等我好消息。喂，阿軒哥，我真係有啲嘢想請教你啊。講啦。關於嗰1萬蚊呢，其實我有條好計，想聽下你意見嘅。嗱，你睇下。喂，細佬，我啊鬼黏啊！喂，我啊知你等錢使喎。喂，咁咧嚟我個場啊，幫我做助理經理。哇，而家賣4仔啊，企業化噶啦。喂，記住叫埋啲大學同學嚟做。喂，學歷不拘噶我哋。咁咯，你覺得呢？嗱，第一，4仔咧就係淫褻物品嚟嘅，賣4仔係犯法行為。第二，喂，我覺得你都幾中意阿 Robin 同埋 Candy 啊。如果佢哋知道你做埋晒啲咩污糟邋遢嘅嘢啊，唉，佢一定同你絕交啫。唉 ，Luke，你之前咧嗰啲志氣啊去晒邊啊？哦，你唔係話過作為一個有為嘅年青人，肩負住國家同埋時局嘅命運啊，我們決不能說我們抵抗不了色情和暴力嘅咩？喂，點解你依家又翻去嗰個鬼黏嗰度賣4仔啊？咁我都冇得揀，你明唔明啫？你有，你一直都有，跟我嚟。嗱，醒定啲啊 Luke，以後尖沙咀站呢2號月台嘅人流管理就靠晒我哋噶啦。嘟嗰陣我就會截停嗰啲亂咁嚟嗰啲人噶啦。哎，好啊，大家向前行啊，唔該啊，繼續向前行啊吓。咦，有車嚟咯喎，跑快啲先得。喂，先生啊，停啊喂，停啊先生，喂。喂，後生仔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你阻住我上車喎，我趕住入馬場噶嘛。喂，阿哥，你冇聽到嘟嘟嘟嘅咩？我頭先明明舉起咗停個牌噶咯喎。你都傻嘅，我聽唔到嘟嘟嘟，我會跑得咁快咩？你舉起個牌叫我停，我就要停俾你噶啦。哈！你估你係馬會主席啊？你個靚仔啊，咁衰你話，你阻住我入馬場，我投訴你。你叫咩名？李小六。李小六，投訴你個屎眼仔啊！阻咗我搏殺，咁大膽你話？前准拉扶手，請緊握扶手。小姐，大件行李咧就要搭升降機，小啲嘅咧就可以搭電梯哦。神經病啊你呀！我這個這麼小啊，一隻狗也放不進去呢，搭咩升降機啊？奇怪呀你呀，你自己去搭啦！神經病啊！那個小姐或者唔使理佢啊，隨便上去。喺呢個人潮洶湧嘅月台上面啊，呢一刻我嘅內心啊感到一陣陣嘅熾熱，熱到我好想咧即刻撕爛呢件咁鬼核突嘅黃色 T 啊！我承認
我極之想用修煉多年嘅鐵砂掌一掌打落呢位老馬迷嘅天靈蓋嗰度嘅。然後啊，用一個 side kick 啊，將呢批大嬸連人帶行李送入呢部 lift 嗰度啊。但係我要好好控制自己情緒，減少暴戾，先可以和諧愉快咁生活收工。為咗隊 band，頂啦！好，麻煩大家向前行啊！前面易啲上車，唔該。先生，大件行李咧要搭升降機哦。哇！我哋 Little Dream 嘅第一隻碟啊，攞到手啦，終於到，好開心啊！真係。咪開心住，仲有呢張 concert 嘅海報。哇！我真係開心到講唔出，我有幾興奮啊！咁我哋一定要好好咁多謝阿軒同阿 Luke 啦。直頭要一人錫一啖啦。兩邊面同額頭好啦，唔好錫嘴啊！人多我怕醜啊。好啊，仲有你。弊，原來錫面都咁怕醜添。我覺得還可以喎，係個心跳得快啲啫。哇！你講真㗎？啊，仲有阿靜啊。Oh, no thanks, Robin. 熱血樂章廣播劇第6集，熱聲音演出 MC Jin 聲演阿靜，黃子軒聲演阿軒 ，Donald 聲演阿 Luke，Robin 聲演 Robin，Candy 聲演 Candy。想唔想贏 smartphone 同其他自潮禮品？答啱有關今集內容嘅問題就有機會啦。今集嘅問題係鬼臉叫阿 Luke 去幫佢賣四仔，阿軒話唔好，個原因係乜嘢呢？即上my903.com 交答案啦，仲可以喺網上重溫廣播劇同埋睇漫畫㗎。熱血樂章由電影報刊辦特約播出，叱咤903，譜出清新大氣。